各位香港街坊睇過嚟啊！今日介紹嘅呢套樓呢，30零萬嘅總價，買一層送一層嘅單位啦。呢個樓盤呢，就係我身後嘅呢邊海龍城呢個屋苑啦。呢個屋苑呢，樓下呢就自帶咗11萬平方嘅中業雙合體啦，仲有美食一條街啦。咁佢樓下呢有啲咩嘢呢？有1+1啦，仲有我哋嘅萬達影視啦。咁樓下呢邊嘅商業態呢係非常之成熟嘅屋苑呢，去到香港嘅西九龍都係只需要4個站啦。3公里嘅距離呢，就到我哋嘅南頭站啦，所以交通呢方面係非常之成熟嘅。10零分鐘高鐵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廣州南站啦。到嚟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，可以見到呢個戶型圖呢，咁佢就係39個平方嘅，即係400尺度。咁2層加埋呢，大約係700尺咧。咁入門呢個位置呢，咁佢旁邊呢邊就係一個雙鎖匙嘅一個單位啦。咁佢就有一個樓梯上去，2樓呢佢就係全贈送俾你嘅。咁1樓呢邊呢可以見到嘅，一眼睇晒。咁呢邊就有一個張床啦，乾濕分離衛生巾啦，呢邊就係一個電視櫃啦，呢邊通通買完之後即刻收留5000蚊個，非常之正嘅。總價 total 都係只需要30零萬就可以。咁我哋而家呢上去2樓睇睇先。上到嚟2樓呢個位置啦，咁呢邊就會做咗個樓梯上到2樓嘅。咁即係呢個單位呢係雙鎖匙嘅，即係佢上邊呢邊仲有一套就係買。咁面積每個月就有成2000個嘅，咁面積係70個平方啦。咁計翻嘅單價呢，先係5000蚊個平方，可以見到。而且單眼仔睇樓盤，一眼就睇晒啦。咁呢邊做翻一個床啦，咁旁邊呢邊就係一個 sofa 啦。咁呢邊擺嗰個電視咧都係 OK 嘅。咁有興趣朋友下方留言俾我啦，帶你嚟實地睇。